翻差館咧，神探就犀利啦，佢叫晒啲伙計，佢已經喺嗰個準備邀請呢個人咧入去一個房嗰度，門口上邊咧貼咗3隻大字，就係佢個名。哦，盧志強。盧志強3個字嘅檔案咁樣。哦。咁啊邀請佢好有禮貌喎，個伙計都，阿盧生入去咁樣咯喎。又遞咖啡又茶又剩咯喎，你慢慢坐唔急㗎啦，等我哋會再嚟揾你㗎喎，好有禮貌，完全唔似兇殺案嘅對待疑犯嘅方式啊！咁啊閂埋門，嗰陣時麥基納啊同嗰啲伙計講啦，半個鐘頭到佢會招認，你睇住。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又係我身邊嘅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係啦，咁今日咧，咁我哋要做嘅節目咧比較特別啲嘅嗱，因為咧今日我哋講嗰個咧就係一單嘅女童懸屍案啊，發生喺80幾年嘅嗰陣時，有一個細路女12歲，俾人性侵咗之後咧，就係吊咗喺佢住嗰個屋苑嘅嗰個天棚位置嗰度咧，就殺死咗。咁呢一個故事咧，其實咧喺我危險人物嘅第10冊嗰度咧係有講過嘅。咁但係當時咧，當然我哋就係依照一啲法庭嘅記錄啊，一啲公開嘅資訊啊，我就寫咗呢個故事啦。咁啊，危險人物2.0開咗英文台啦。咁我哋揾到神探麥基納啦，訪問佢嘅時候咧，就發現咗咧，原來有好多不為人知嘅秘密嘅。究竟嗰個案件喺中間有啲咩細節位，令到警員可以破案呢？咁呢啲就真係要揾翻佢本人先知啊！咁我先知道原來，即係好似我上一次訪問阿陳恩健咁樣，咁嗰個自己負責破案嘅探員呢，佢睇到嘅角度同我哋一般人睇到嘅角度呢，又有少少唔同嘅。係啊，亦都判詞冇記錄噶嘛呢啲。係啦，咁好啦，又喺度買下書啦。咁呢個咧就係危險人物第10冊入邊嘅。咁呢本入邊咧亦都有埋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嘅古仔嘅，即係嗰個富家女。哦，即係受虐人就會中意咗嗰個施虐者。咁啊最出名嘅就係呢個叫斯德哥爾摩呢個女仔啦 Stockholm。咁佢個故事咧喺呢一度都有講嘅。咁啊呢個係第10冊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就不如講一講咧神探麥基納其中一集即係英文台嘅，因為英文台你哋當然可以睇啦，即係我哋會整晒中文節目俾你自己睇。咁但係咧我哋中文台咧都會引述翻少少咧，就係神探麥基納講嘅嘢嘅。咁我哋都會用中文咧就講一次個案件嘅。咁啊，你開始講下啦。好，咁講下呢單案件喺邊度發生先啦。頭先話80幾年就係1986年嘅8月17日嘅。個地點咧就係黃大仙樂富村嘅宏旭樓啊。咁咧當晚咧，其實係點樣發現咗呢個叫做屍體先啦？咁當晚咧，一個19歲嘅青年啦，食完飯飲咗酒，咁啊佢驚屋企咧話佢飲酒啊，所以咧佢就走去行樓梯。你知宏旭樓嗰啲係一個公共屋邨啦，有啲樓梯可以行上去噶嘛，都同埋好通風噶嘛啲樓梯。咁佢咧就行到去，諗住上去吹下風，就散下啲酒氣嘅啫。去到14樓到15樓之間咧。其實15樓係天台嚟㗎啦，15樓嘅天台應該有個閘咧，再入去就上天台嘅。咁啊14樓到15樓之間啱啱就到天台嗰層咁啦嚇，就發現咗咧，佢行下行下，突然間兩隻腳揈下揈下喎，咁啊嚇到即係咪自己飲醉定咩？好驚啦，梗係啊！咁一望咧就發現咗咧有一個滿身血跡嘅女性，披頭散髮嘅，就懸喺半空度漂浮嘅。冇着衫嘅係嘛？全裸嘅係，咁咧係嗰個頸咧係用尼龍咧就纏咗白色尼龍線，吊咗喺上邊一啲水管啊咁樣樣嘅。係一個細蚊女嚟，好明顯嚇。12歲嘅啫，其實都係啊，都細佬哥嚟㗎嚇。咁啊，即係佢嗰個唇咧就半開半合啦，嗰時形容係，咁啊就仍然有血流出過嗰陣時係，咁即係滴緊血喺地下。咁呢個青年咧就即刻梗唔關佢事啦，佢嚇到即刻衝翻屋企逃離現場先，然之後即刻報案嘅係。咁後來咧警員就到場啦，咁啱啱好其實嗰日咧都有一個住客咧就報咗警嘅，咁嗰家人咧就姓林嘅，佢哋喺4點幾鐘嘅時候咧發現個女唔見咗咧，就已經去報警㗎啦。咁呢個姓林一家人咧就有5個細蚊仔嘅，
開生果檔嘅。咁嗰陣時咧就8月份咧就係暑假啦，咁所以就唔使翻學啦。咁呢個死者個名叫林素儀，係嗰5個細蚊仔入邊嘅排行第3個嘅。咁嗰日因為唔使翻學，所以咧就爸爸媽媽就已經翻咗生果檔啦。咁咧就大啲嘅啲兄弟姊妹都跟咗爸爸媽媽翻去，佢就瞓得晏咗，佢就遲啲出門嘅。咁都係去生果檔度幫手。咁佢亦都帶咗啲暑期作業啊，一啲嘅功課簿啊去嘅。咁當時係着住黃色嘅 T-shirt， 着住個牛仔褲。咁最後見到佢嘅咧，就係佢細1級嘅妹妹嚟嘅。佢應該下邊仲有細佬同妹，係個妹見到嘅。就見到佢出咗屋企門口之後咧，佢就喺出邊撳 lift。喺個撳 lift 嘅大堂嗰度咧，有一個男人同佢講嘢嘅。咁佢咧亦都有笑笑口咁答翻個男人，即係好明顯呢兩個人係識嘅。咁亦都知道呢個同佢傾偈嘅人咧，可能係住客嚟嘅，都係住喺嗰棟樓嗰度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最後見到啦。咁但係嗰陣時係12點鐘啫喎。係啊。咁你應該去爸爸個生果檔，生果檔見唔到佢，去到4點鐘都見唔到佢，就知道出事啦。咁所以就去報警啦。咁所以頭先你見到就係揾到屍體啦。呢家人又報警啦，咁好快就確定到身份咧，就係呢個小妹妹啦。咁咧法醫咧會當然係一個驗屍嘅報告啦，會有。咁喺報告睇到咧，呢個細路仔咧，女童咧，其實都好似受咗好多虐待咁喎，因為佢有極多嘅表面傷痕，口部同埋下體咧都有血跡嘅，左手同埋左大腿嘅內側咧係有俾煙頭辣傷咗嘅痕跡，亦都曾經被性侵犯。佢陰道裏邊咧係帶有精液嘅，致命嘅原因咧就係窒息啊，勒死咗嘅係嚇。但係要記得喎，嗰陣時咧80幾年嘅時候咧，仲係未有一啲好好嘅即係 DNA 嘅，即係嗰啲叫化驗啊。咁啊只係咧就可以睇到個精液大概嘅啫。咁啊知道咧呢一個精液嘅體咧就係叫做 A 型嘅。咁但係咧，就算你揾到嘅準程度咧，都係1/5嘅啫。咁佢哋有嘅咧就只係得幾個線索嘅啫。第一就有個男人同阿林素儀傾過偈，就一齊入 lift。第二咧就係有精液嘅樣本係 A 型嘅精液，咁就係得咁多嘢啦。咁好啦，咁案件咧點樣去捉到呢個賊咧？呢個就係比較關鍵，亦都係出邊咧冇任何公開資料透露過嘅。咁我哋就係從麥基立嗰度就知道咗啦。咁案件咧就落咗去神探麥基立嘅手上啦。咁佢咧就即刻就做咗一個叫重案嘅 team 啦。咁亦都因為其實我今次都學咗好多嘢，原來咧就多數發現呢啲案件咧就會由當區嘅警員咧就接案嘅。咁如果佢哋好快就已經可以破案咧，咁就解決咗啦。但係如果佢哋過咗幾多日之後都破唔到案咧，就會送去兇殺組嘅。咁其實如果越早送去兇殺組咧係越好嘅，因為如果係即刻就接手，你人哋專業啲啊嘛，專門查兇殺嘅。有時 local 嗰個叫做警察唔係唔好，但係可能佢哋查開好多唔同案噶嘛嚇。係啊，同埋佢哋嗰啲搜證啊，同埋佢哋自己嗱，因為如果你唔係兇殺組即刻入嚟嘅話咧，你喺現場影相啊睇嗰個人咧就係嗰個本區個警察啦。咁佢個眼睇嘅嘢同埋你兇殺組睇嘅眼嘅又唔同啊嘛。佢哋好想去睇現場噶嘛。咁呢一個案件咧都係叫幾快咧，就去咗佢哋兇殺組，就去咗麥基立嗰度嘅。咁佢哋就整咗個小組。咁佢整咗個小組咧，佢哋知道佢哋基本上係肯定呢一個屍體咧就一定係喺呢個樓度被殺嘅。點解佢咁肯定咧？首先咧，神探麥基立咧，佢就分析咧。其實喺嗰個佢就係成日講啦，就係個屍體咧已經會講説話噶啦。佢話咧個屍體當時咧就同佢講嘢喎，佢話就話俾佢聽咧，我並非係喺呢度俾人殺死嘅。個原因咧，佢就睇翻啲傷勢啦。當然個女童嗰個手踭啦、背脊啦都冇嗰啲傷勢嘅，即係冇磨損嘅傷勢嘅。即係話咧，其實佢唔喺嗰度俾人性侵犯，因為性侵犯會喐噶嘛，就會磨損背脊啊、手踭嗰啲，佢冇呢啲傷勢。所以咧，一定咧係之前俾第二個地方俾人侵犯，甚至殺害，先再搬嚟嗰度。呢個第一。同埋現場唔係好多，冇乜血跡啊，即係除咗佢滴落嚟嗰啲就冇咩血跡。係。第二咧，嗱，去嗰個14、15樓天台喎，咁咧就算係一個女童都好啦。如果你要運佢呢一個地方，仲要吊起佢咧，係花好多時間、精力同埋體力啦。咁你要做到呢樣嘢咧，其實唔係咁易嘅。所以個初步嘅分析咧，梗係喺呢一個叫做第一發現屍體現場附近發生兇殺案嘅。好啦，咁佢咧就要喺呢個樓嘅範圍嗰度咧，就要揾啦，即係一棟或者幾棟樓啦。咁佢哋首先集中係翻嗰棟樓嘅。咁佢哋咧就畫咗一個表出嚟，
咁然後咧就每一個單位都喺個表上面嘅，然後咧佢哋就每一日咧都會派人咧去呢啲單位嗰度去做問卷嘅。咁但係神探咧就知道佢唔可以一層一層一層樓咁去做，原因就話如果你喺13樓做、12樓做、11樓啲人就已經走晒㗎啦，個個都唔想嚟幫你手做調查啊嘛，咁就好難咧會捉到啲人，所以佢哋嗰啲單位係跳嘅，13樓05。跟住6樓08，佢係咁樣調，即係你唔知道下一個係會嚟揾邊個嘅。咁而佢每一日咧都會派一隊人咧去做一個數目嘅即係嘅調查嘅。咁而佢同埋咧，佢做呢個調查嘅時候，佢仲同埋啲法證科傾嘅喎。佢係用個人肉咧，即係揾警員入去嗰個單位度，去攞個單位嘅現場證據出嚟吻合嘅喎。你講嚟聽下。佢哋咧就着到一個好即係好密不透風嘅保護衣。咁去攞呢啲嘅證據或者入去做問卷，已經着晒呢啲保護衣啦，因為驚我去睇完呢一個單位問完嘢掂咗之後，如果我就會除晒嗰啲保護衣，先去另一個單位，因為唔係咧就會交叉感染啊，啲證據就會撈亂咗，唔知邊個打邊個啦就。所以佢呢個做得好好啦。嗱，第一咧就佢自己警員嗰個身上面嘅一啲嘅物料啦、纖維啦，嗰陣時咪有 DNA 啦，就唔會帶咗去呢一個單位度。亦都唔會咧令到1305個單位同605個單位入邊有啲物質交叉，咁就費事到時如果真係605做嘅，又有1305嘅單位，你就好亂啦。咁同埋咧，佢哋從呢個單位入邊攞出嚟嗰啲嘢啦，佢又可以攞翻去分析下啊，呢個05單位我揾到呢扎嘅嘢，又睇下個女童嘅手指甲啊，同埋佢嘅頭髮啊，會唔會有吻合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部署得好好嘅，即係呢啲都係。叫即係嗰陣時殖民地嗰啲嚇，即係蘇格蘭場訓練嗰班人都有啲料到啊，有料到啊。同埋佢咧，我記得幹探神探話咧，佢今次調查嘅方式咧，佢唔係選擇係就咁嘭聲大包圍狂派問卷，佢係寫一個好長嘅問卷，佢要做好 deep 去問。佢認為呢一個方法咧，先容易抽出到個真兇出嚟嘅。咁其實咧破案嘅其中一條問題咧就幾好嘅。咁咧嗰條問題就係話咧，你有冇一個朋友或者親戚或者任何人，佢平時係嚟探開你嘅？咁喺事發之後，佢突然間冇嚟探你嘅。嗱呢條問題其實係好關鍵嘅。咁而咧咁樣抽絲剝繭咧，佢哋就差唔多都要用咗有成個月啊嘅時間啊，咁佢哋先至開始咧就揾到一個單位係最有問題啦。呢個單位嘅戶主咧係一個女人嚟嘅，姓葉嘅，佢有2個10零歲嘅女係同佢一齊同住嗰個單位嘅。咁佢哋呢一個單位入邊咧，就果然有一個常客姓盧嘅，阿盧志強先生就成日咧都去呢個單位度探望嘅喎。呢個盧生咧就係同阿葉女士咧係男女朋友嘅喎。咁有陣時咧都會過夜嘅喎。其實當時阿神探嘅調查好仔細，同埋都幾辛苦嘅，可以話。因為咧佢嗰隊嘅探員咧，首先就去咁樣逐家逐戶問嘢啦，問完嘢唔係算嘅喎，因為佢問得好詳細，翻嚟仲要 briefing 即係報告俾上司。另一隊人咧就喺個警署嗰度咧，中心嘅查案中心度咧，啲人翻到嚟啲資料咧就即刻作出分析嘅。即係一隊人出去，一隊人等嘅。咁啊神探就話咧，等唔到班人全部翻晒嚟攞晒啲資料望一暈先咧，就唔放工嘅。咁所以咧就好慘啊！嗰陣時做得好辛苦，就要破呢個12歲嘅案。因為阿神探咧一陣間你就會知咧係鐵漢柔情嘅。佢一見到個細蚊仔咁細，佢已經即係完全係撲心撲命咁去查啦。咁好啦，咁跟住咧就一翻到嚟就見到，真係有一個人以前係離開呢度探嘅喎，探得好密嘅喎。案發之後就冇嚟啦喎。咁於是神探就自己就即刻去啦。咁佢就去到嘅時候咧，就呢個女人喺屋企啦，就同埋嗰2個十零歲嘅女啦。一個15，一個13啊嚇。咁點啊？咁咧就去到門口，咁阿神探開門就想傾偈啦。咁一問嘢都未問啫，嗰2個女仔見到係差人咧，即刻揞住嘴，咩都唔想講咯喎。咁嗰個叫做本能啊，神探嘅本能覺得呢家人就越嚟越似有問題添。咁啊問佢哋其實係嗰個屋企有咩人住啦。咁啊透露，慢慢咧就透露咗其實媽媽咧嗰陣時就話喺美容店上班嘅。爸爸咧就唔係成日翻嚟嘅，不過有一個 uncle 得閒出現嘅喎。咁咧，其實就講下就原來係媽媽男朋友喎，係嗰2個細路仔講喎嚇。係啦，咁跟住神探咧就好叻啦，佢就分開咗嗰2個小朋友問，一問咧就知道有古怪。原來呢個男人咧係對呢2個小朋友係無手無腳嘅，係搞嗰2個小朋友嘅。咁嗰2個小朋友驚到不得了，其實就講起佢都已經喺度即係周身唔安樂。咁神探係神探啦，睇到就已經知道呢2個細蚊仔都係被害嘅對象嚟嘅。
兩姊妹就當然被警方邀請咗翻去調查啦，同埋問佢嘢啦。咁頭先都話麥基納神探咧鐵漢柔情啊嘛，咁有一個小插曲嘅就係、是，咁佢兩姊妹問嘅時候咧，唔知邊個有一個好似係咪有個差人跑步出邊有隻雀仔攞咗翻嚟喎，竟然咁啊送咗一個俾個姊妹係嘛？係啊，嗰兩姊妹咧其實真係都係受害者嚟嘅，即係呢個兇殘嘅兇手咧，其實就同呢個按摩女郎咧就好咗之後咧，就成日去佢屋企，有陣時屋企冇人嗰陣時，佢會搞個細蚊仔啊。嗰兩個女仔咧，個阿媽咧開頭調查所得咧就係做美容院嘅，但係後尾咧發現咧，即係再調查清楚咧，原來係做按摩院嘅，咁咧仲要係有色情成分嗰隻添。咁其實咧，咁嗰陣時啊，阿麥基納就叫咗個細蚊仔去警署嗰度，有咩就講啦，講晒啲嘢出嚟。咁喺嗰個時候咧，就有個夥計啦，咁佢走出去玩啦，即係跑步啦咁樣，翻嚟嘅時候就帶咗隻雀仔翻嚟，嗰個紙袋裝住，就幾軟弱嘅雀仔啦嚇，一隻彩鳳嚟嘅好似。咁啊，跟住翻咗嚟之後咧，就見到個細路女，咁佢就個細路女梗係好愁啦。個差館度就將嗰隻雀仔就送咗俾呢個細路女，咁啊好開心啦。其中一個受害人即係嗰個證人啦，我哋咁叫佢。咁好啦，咁但係弊就弊在咧，嗰個細蚊女去到洗手間嘅時候咧，嗰隻雀仔死咗啊！因為本身都弱嘅，佢戒汁噶嘛，因為係啊，咁死咗，咁佢已經係好慘啦，嚟俾呢啲口供啦。咁跟住開心咗少少嘅隻雀仔啦。佢哋成班警察咧，班大男人咧，冇人夠膽去話俾個女仔聽，即係佢都唔知點可以話俾佢聽隻雀仔死咗。咁於是麥基納咧就叫佢嗰隊伙計啦，就周圍去揾咯，走去周圍去黃大仙喺邊度嗰陣時有，好似九龍城嗰邊都會有啲賣雀仔嘅地方咧，就發散晒半夜三更敲門啊，去買翻一隻差唔多樣嘅雀仔咧，去俾翻個細蚊女咯。咁所以呢個咧，即係如果你想聽成個原汁原味傳神嘅古仔咧，你就聽英文台嗰邊啦。你聽翻阿麥基納點樣講，佢講得好傳神。我嗰日聽佢講呢個古仔嘅時候咧，我現場聽啦，我都喊咯。咁好啦，咁啊跟住就呢件事就肯定已經係呢個人啦。咁佢哋就去拉呢個壞人啦。咁係好似喺個床下底度拉到佢嘅喎。喺床下底拉到佢啦。係點樣嘅啫？你講嚟聽下佢點拉佢。其實嗱，因為已經知道佢住邊啊嘛，喺旺角花園街一個單位啊嘛，咁啊朝頭早7點鐘係最好噶啦，因為永遠拉人都係朝頭早7點啊6點啲時間噶嘛，因為佢永遠都喺度，同埋一入到屋就知你有咩人啊，睇下啲牙刷有幾多隻啊嗰啲噶嘛，咁當然都係7點鐘就拉呢個人，拉一入門嘅時候咧，呢個人就匿埋喺床下底嘅，但係匿埋喺床下底冇用嘅，當然就捉咗佢出嚟，咁啊捉佢翻差館咯，翻差館咧，神探啊犀利啦，佢叫晒啲伙計，佢已經喺嗰個準備邀請呢個人咧入去一個房嗰度，門口上邊咧貼咗3隻大字，就係佢個名。盧志強。盧志強3個字嘅檔案咁樣。咁啊邀請佢好有禮貌喎，個伙計都，阿盧生入去咁樣咯，又遞咖啡又茶又剩咯，你慢慢坐唔急㗎啦，等我哋會再嚟揾你㗎喎，好有禮貌，完全唔似兇殺案嘅對待疑犯嘅方式啊。咁啊閂埋門，嗰陣時咧麥基納啊同嗰啲伙計講啦。半個鐘頭到，佢會招認你睇住。跟住咧，再入去咧，即係半個鐘再入去咯。佢就講啦，即係一次部分招認咯。警察咧就可以問佢：喂，你做地盤散工？原來佢做地盤散工嘅。咁你地盤散工邊度啊？觀塘某個地盤啦。咁觀塘邊個地盤啊？佢突然間就跳掣開始講嘢啦。佢就話啦咁講，就話咧不到黃河心不死。我知道呢宗案件嘅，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冇殺過女仔。你哋今朝嚟揾我，一早已經知道係點解啦。咁即係無端端自己講啲咁嘅嘢。嗱，咁你頭先睇到咧，成日都係心理戰術嘅，即係麥基納最叻嘅係玩心理戰術嘅。你聽晒佢麥基納奇案咧，你又知道咧，佢有辦法令你講嘢嘅。首先你入到去俾人拉咗啦，咁你見到成個盧志強檔案貼咗喺度啦。你入到去嘅時候，你已經好似覺得你殺人犯啦，你覺得人哋已經查晒啲嘢出嚟㗎啦。你基本上唔使話你冇做或者冇參與啦，你只係要諗掂一個故仔點樣走翻出嚟。但係佢唔知道其實佢哋冇咩料噶嘛，嗰陣時仲係嘛？因為係咯，又冇現場證人，又冇得個屍體咯。係啦，咁佢就作個古仔出嚟咧，就作自己有部分參與，但係咧就唔係全面參與。佢就話咧有個垃圾佬就指使佢去綁架呢個林素儀呢個女仔，咁佢就根據佢嘅指示就去綁架啦。咁但係佢最後咧就係將呢個小朋友咧就交咗俾嗰個垃圾佬去個垃圾房。15樓嘅垃圾房，咁佢就完事啦。呢個就係佢第一個版本嚟嘅。跟住咧就捉咗佢咧，當然呢個版本就好無稽啦。咁但係神探都話啦，既然你講咗
有一個叫做第三者出嚟咯喎，咁我就順藤摸瓜，我都去做下，跟住呢個線再做一次啦。咁就邀請咗佢咧，就去做一個 reconstruction 啊，叫做案件重演，就係咁樣去拍呢個 video 出嚟啦。係啦，咁呢個 video 咧，其實係神探明知佢講大話嘅，咁但係咧，因為佢講有一個第三者係涉案嘅，咁令到咧，即係麥基立佢有原因咧，佢一路追查嗰個第三者嘅身份啦。咁於是咧，咁就做咗一個重組，咁但係其實明知佢講大話噶嘛，咁佢就係要拍佢講大話。咁佢點樣講咧？佢重組嘅時候咧，即係譬如話，當時你點㗎？佢一時就話，當時咧我就企喺呢度嘅。就咧攞住呢啲嘢嘅，突然間咧過咗唔夠10秒咧，又講另一個版本出嚟嘅，即係成日都變嘅個版本。咁佢第一就自己企嗰啲位完全錯晒啦，因為佢要將呢個案發現場擺喺個垃圾房嗰度嘛，佢成件嘢佢就要作一個古仔出嚟。咁但係因為佢已經俾人拉咗啦嘛，佢對嗰個現場環境又唔熟悉噶嘛，去到嘅時候咧睇見啲嘢就去到嗰度就作到嗰度。咁你會睇到佢成個過程都係講大話嘅。咁而咧麥基立最叻係乜嘢咧？就係次次都揾證人。佢就今次咧就揾咗個太平紳士，就喺嗰度咧幫佢見證啦。就呢個人係完全出於自願嘅，冇人壓迫佢嘅，就係做咗呢個案件重演啦。咁佢個古仔後來都有改過，佢個古仔後來咧又有講過咧，就話佢其實想去打劫個女仔嘅。係。咁然後咧就喺個樓梯度推咗佢落去，跌死咗啦。於是佢就將佢吊起啦。但係佢嗰啲版本全部都係去到嗰度作到嗰度嘅。係啊。而且都唔合理嘅。最大鑊係咩咧？係跟住之後所有嘅版本突然間係冇咗垃圾佬㗎啦。係啊，即係佢講大話講到咁上下之後，佢就唔記得咗。原來佢之前咧就作咗個垃圾佬出嚟，咁個垃圾佬係 fit 唔到入去嗰個片段嗰度嘅。咁後來呢個全部講大話、亂晒大龍、冇組織嘅叫做案情重組咧，就係攞去法庭嗰度咧，令到陪審員睇完咗之後咧，完全唔相信有第三者，就裁定佢有罪嘅。咁其實個審訊咧就被告咧係有出庭啦，當然，但係咧佢係冇俾口供嘅。咁佢有權選擇唔俾口供嘅，保持緘默嘅。咁啊，4月23號中午啦，6女1男嘅陪審團啊退庭商議，經過8個鐘咧都未作出裁決㗎。要去酒店住一晚，第二日再出嚟咧就商量咗6個鐘。咁啊，下晝3點咧，陪審團咧先一致裁定佢嘅謀殺罪名係成立嘅。咁雖然都有一番掙扎，但係都係一致裁定嘅，咁啊冇乜爭議性，都係佢噶啦。咁啊後來咧佢就上訴啦，咁佢上訴主要咧就係批評咧嗰個案件重組嘅，因為點解會入罪咧？就因為佢講大話講得太爛啦，咁咧就成個重演嘅過程其實係好明顯咁樣俾陪審團睇到佢係唔誠實嘅，要作嘢出嚟作得好唔好嘅，咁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壞嘅印象。咁佢就用呢個嚟打嘅，咁結果點啊？結果上訴嘅係失敗啦，因為上訴庭話咧。其實當時嗰啲拍呢啲片咧，係有一個當日啊，係仲係喺呢一個殖民地嘅時代啊嘛，有啲英國嘅樞密院嘅案例都有講呢啲案件重組有啲咩指引，咁啊上訴庭都話呢啲其實佢拍嘅時候都符合晒呢啲指引啦，所以佢覺得冇問題嘅嚇。咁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原審嘅時候咧，如果有咩問題啊要去，因為佢哋嗰陣時係攻打阿麥基立嘅。即係佢因為麥基立係幾即係咁樣講咧，你如果睇晒我哋嗰個英文台嗰個麥基立嗰個奇案咧，你會發現佢好蠱惑嘅。佢有陣時咧會講大話嘅，佢成日都喺我哋啲片集度話我係講大話呃佢認㗎，即係佢係會咁樣嘅，即係佢係會要出啲蠱惑招嘅。咁但係咧即係呢一啲咁樣嘅手段，咁有好多即係好多種唔同嘅睇法啦。即係你如果唔係用一啲蠱惑招嘅，咁你又捉唔到兇手嘅啫。咁所以咧，佢哋主要上訴嘅時候就針對麥基立嘅查案方法咧就好出位嘅。即係你頭先都見到佢喺門口釘住一個大牌嚇，盧志強嚇檔案咁樣，佢哋玩好多心理戰術嘅嘢嘅。咁所以咧就佢就話咧，你根本係冇必要啊！你明知佢講大話，點解要做呢個案件重演咧？同埋咧，佢個上訴理由就話佢好似拍電影咁樣。佢話麥基立係做晒導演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冇人導演你講大話噶嘛。即係如果你係正面嘅，叫你去話你有殺啊，教晒你點樣講啊，咁又係一個唔同嘅處理咯。因為最後咧都法庭有講，都有問佢到你同唔同意頭先所有你咁樣嘅 demonstrate 啊演示咗出嚟嘅內容啊，咁嗰個呢個上訴人啦，呢家叫做佢話佢都同意噶嘛嚇。咁係啦，咁好啦，咁呢個案件咧，即係就當然最後嘅下場咧就係呢個要終身監禁啦，呢個盧志強啦，咁對於受害人嘅家屬嚟講都係有一點嘅安慰嘅。咁而咧最重要嘅就係咧，頭先所講聖業嗰個按摩女郎嗰兩個女啦，亦都可以講係因為拉咗佢而逃過魔掌嘅。因為其實長期啦，呢個姓盧嘅人咧，
保持住同按摩女郎嘅關係，一路都係探佢嘅時候咧，就係搞嗰兩個細蚊女。嗰兩個細蚊女嘅年紀咧，都同死者係差唔多嘅。係啊，其實佢哋分鐘都有生命危險嘅，本來啊。係啊，因為都要順帶講講，就係女死者嘅身上咧，發現有煙頭辣過個大髀嘅痕跡嘅。咁呢個姓盧嘅人咧，唔單止係性侵女童咧，亦都性虐女童咯。咁所以好在嘅咧，就係拉咗佢。呢個女仔當然犧牲咗，我哋好難過。但係因為佢嘅犧牲同埋一棟樓住嘅兩個小朋友，就唔需要再俾佢咁樣長期去欺負啦。咁所以咧，呢個案咧，即係都可以講阿麥基立都有一個另類嘅功勞嘅。好大功勞添啊！係啦，咁好啦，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咧留多啲言俾我哋。係啦，咁啊，英文台咧有呢個故事嘅原裝足版啊，麥基立自己講嘅。咁我知道你懶啦嚇，咁啊唔想睇咁多字幕咧，我哋做一個簡略嘅翻譯，但係點樣都唔夠佢自己講咁傳神㗎啦。咁希望你都支持我哋英文台。